啦，女人咧就中意你送花咧，但係我哋祝女士咧，其實咧最好祝佢乜嘢咧？咁最好祝佢青春美麗或者青春常駐嗱。青春就係 young 啦，美麗咧就係 beautiful 啦。咁常即係 always 咁住咧即係stay 意思即係 keep 啦，即係 keep young，即係話 forever young 啦。如果係青春常駐嘅話，咁青春美麗就即係 wish you young and beautiful。咁咧呢個咧女士一定啱聽㗎啦。咁我解釋完之後咧，陣間我再教你逐個音講下。咁任何女士都啱㗎啦嚇。咁你試下講下青春。青咧就係上次咧你咪學過嘅啲 colour 嘅顏色就係青色或者係青色或者話 green grass 我哋叫青草個青啦。青嘅意思咧即係 grass 咧就係 green， 即係最 green 嘅時候咧就應該去最 young 嘅時候啦。咁所以咧就係形容人咧青春咧就係 young 嘅意思啦，係咪啊？咁係啦，春就係 spring 啊嘛，咁即係話咧 spring 咧你就會見到即係所有即係大部分啲植物啦，有啲係幾廿年生長嗰啲，咁就唔係就唔會啦。咁但係有啲係譬如每一年就係生長開花，跟住就謝，跟住第二年再開嗰啲咧，咁佢就春天就係佢即係開始咧就係標芽，至少佢標芽啦。如果夏天開花係咪？有啲甚至係春天開咗花，譬如我而家屋後邊嗰棵杜鵑咧就係4月尾到啦，佢就開花啦嚇。咁樣咧就係即係所以咧青同埋春咧連埋一齊啦。即係都係俾人哋一個感覺咧，就係即係好有生命好 young 好有 youth 嗰種活力咁所以咪青春啦，係啦，就係代表 young 咁所以點解話喂點解好多時我哋中文一個字都可以形成一個意思或者要兩個字？因為我哋中文有時又會好形象化㗎，即係好意象化嘅。即係譬如我哋唔會就咁話，好似英文咁，揾啲字母砌埋一齊。即係如果想講人哋 young 最好用咩用咩咧？可能我哋最早嘅時候咧就用咗呢一個大概 young 咁嘅音啦。咁跟住用咩字母咁就係用咗呢啲字母組合啦，就係 y-o-u-n-g， 但係冇意思㗎，係咪？因為每一個字母英文嚟講本身其實冇乜意思，係咪啊？跟住你組合呢一個我唔知佢譬如英文以前即係都應該係源自即係嗰啲古代嘅文體一路演變落嚟啦。佢最初最古嘅文體究竟有冇意思咧？咁就要研究啦。咁但係起碼就冇好似我哋中文字咁樣啦。我哋中文字每一個字本身咧，即係佢有意思。咁然之後，如果我哋譬如話點解用呢個字或者呢個詞語去表達嗰個意思咧？咁嗰個意思就一定好形象化、好意象化。譬如話即係好似個春天嘅青草或者係青嘅葉一樣啦，即係俾你有咩感覺啊？係嘛？你自己諗下。譬如你可以試下講下，即係如果春天你見到嗰啲好亂嘅啱啱生出嚟嘅亂芽亂葉亂草多數都係比較青色啲嘅咁你會有咩感覺啊？有乜感覺？嗱，我嘅感覺就係咧，譬如有啲都比較深綠色啲、墨綠色啲嘅，咁就冇嗰種咧。哇！春天到啦，好 young 好 fresh 好 green 嗰種感覺冇嘅喎。但係咧，如果你一見到啲比較淺綠青綠啱啱飆出嚟嗰啲新芽新葉咧，哇！我嗰個感覺咧就覺得哇，春天到啦，好有生命力好有生機好有生氣好 fresh 好 lively 嘅感覺咁你就好明白咧點解我哋要用青春係咪啊？即係春天嘅時候特別俾你呢種青嘅顏色咧，就會特別俾你呢一種 young 嘅感覺，得唔得？明唔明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中文有時咧一個字就可以代表得意思，但係點解有時候要用兩個字，甚至用4個字咧？就係佢已經將個意思咧，好即係引起你好多想像，引起你好多嘅聯想，同埋咧，哇！直情咧，你聞唔聞到嗰啲青草嘅氣息啊？哇！好似春天咁樣，你直情可以聞到春天嗰種青草氣息。不過可能咧，即係對於男士或者對於一啲即係唔係咁欣賞大自然嗰啲咧，可能你好少去有嗰個感覺。但係對於女士特別我呢啲中意大自然嗰啲咧，或者係好中意去沉思好中意想像嗰啲人咧，因為我作詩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就哇一到春天啦，哇聞一聞嗰陣春天嘅氣息咧，望一望嗰啲青草嘅顏色啦。
哇！直情咧自己都啱埋啊，唔好話嗰個詞語代表啱，即係直情啲感覺咧，好似多咗啲生命嘅活力咁樣嘅嚇。咁可能咧，你未必有呢種感覺，但我估咧有好多人咧特別欣賞大自然啊，或者係好有即係本身都中意藝術啊好有文化氣息啲咧，佢會比較有感覺多啲係啦係啊。好啦，咁樣就係啦，咁美麗啦，咁美本身已經係pretty 噶啦，咁麗又係 pretty。咁我哋又係啦，點解我哋將點解唔就咁講一個字咧？咁我哋因為我哋現代嘅中文咧，我哋多數會用咗兩個字啦，係咪？因為即係美本身就係已經係靚，咁但係我哋唔會話祝你美嘅，因為我哋而家通常都即係除咗一啲比較口語嘅廣東話，譬如話靚之外，你好靚啊，咁我哋就用一個字。但係如果通常係啲書面嘅用語咧，係咪啊？我哋好少用一個字㗎啦，而家即係譬如話靚呢個字咧，我哋書面上咧正常我哋唔用嘅，但係而家啲人已經用慣晒咧，即係好多可能原本應該係口語用嘅字咧，佢哋都會用落去㗎啦嚇。而且好多時如果一個字可以表達嘅咧，佢哋都未必要兩字嘅，即係嗰個中文嘅水平啊，或者係嗰個中文嘅文學嘅嗰個層次咧，肯定係降低咗嘅。咁但係起碼我哋多數我哋都唔會話就咁講話即係除非話你很美，即係書寫嘅時候話你好美，你很美咁就一個字就得。咁但係咧就冇話就咁你美嘅話，即係你如果一個字咧，你一定話你好美，你很美，就咁你美咧，即係冇人要知你講乜嘅話。咁就算睇你個文字咧我知個你點解，知個美點解。如果收到張卡就咁寫住話，蘇老師你美，咁我大概都知道佢嘅咩意思。但係就好怪咧，點解會你美嘅？咁起碼都會話蘇老師你好美，蘇老師你很美咁樣嘅嚇。咁但係口語咧就好少講話你好美嘅，一係就話你好美麗。即係都唔會覺得怪即係覺得你講嘢比較斯文啫，比較文縐縐啫。咁咧就用兩個字美麗，因為我哋通常就咁話你好靚咁算啦係嘛？咁但係咧就唔會話你美咯嗱，亦都唔會話你美麗嘅喎，即係你好美麗，你很美麗，即係好同埋很其實只係強調嗰個 pretty。但係因為咧，當我哋寫嘅時候，因為咧我哋冇中文英文我哋有I am pretty。You are pretty 啊嘛，係咪？有個 is am 喺中間嘛。咁如果中文咧，你咧就係個 you 咯喎 subject 咯喎。咁美麗就係 pretty 咯喎，即係無論美或者美麗都係 pretty。咁就變咗就咁話 you pretty。咁其實好怪嘅。咁所以咧但係我哋又唔會話用 is am 㗎，即係有啲人咧而家好得意嘅，嗰啲寫中文嘅人咧，就算係 native speaker 咧。native 嘅 Chinese 咧，即係甚至係 native 嘅 Cantonese 咧，佢哋好得意喎。佢哋覺得英文咧就一定係要 I am pretty，you are pretty。於是咧佢中文咧都要加個係落嘅。譬如佢知道咧I am a girl，I am a lady，咁佢就知道咧佢要加個係字，我係女士咁樣。咁但係乜嘢情況底下都加咗個係喎？譬如話you are pretty。咁我哋中文係唔需要個係嘅，即係你係美麗唔需要㗎，就咁話反而我哋會加多形容詞，你好美麗，你很美麗，我哋唔會加個係㗎，即係當然啦即係呢個就啲人慣咗用英文去諗或者用英文表達咧。咁其實佢哋冇去研究自己母語一來啦，冇好似你咁認真去學去研究母語，所以咧反而咧就係你哋呢一批咧，其實唔係本身用開中文或者廣東話母語嘅人咧，反而你哋會認真去學嗰個準確嘅發音，認真去學個發音嘅方法，認真去學咧嗰個中文嘅本身原來嘅文化同埋佢本來嘅用法同埋本來嗰個豐富同埋美麗嘅地方咧。先至咧，真正咧，真係叫做認識自己母語咯。佢哋自細講完，自細慣咗睇過用過，咁又唔一定係佢。最慘就係一代咧比一代咧係冇去睇翻之前上一代咧係寫得好嘅文章啊，係啊。OK。You can ask me to translate if you can really understand. Yeah. Stop me at once with the word that you can't understand, so I can explain to you, right? Okay. So just now I said that those native Cantonese or Chinese speaker, they haven't really learned really learn Chinese and Cantonese like you, okay? 最慘啦嗱，知道下最慘嚇
that means the biggest problem 啊，我哋就中意用慘嘅，即係慘咧就係 tragic，OK？有時形容咧係啦。形容 my life is tragic 啊，咁我哋會話好慘，但係咧我哋乜嘢情況都講慘啊，即係話嗱，好似我而家咁講話即係其實個 biggest problem 係咪啊？就唔係 tragic 係嘛？就係啲人咧就冇認真去學，咁其實但我哋都會用慘啊，最慘最弊係啦最唔好嘅地方啊，你可以即係咁講，但係咧一個慘字就夠啦，係咪？咁人哋唔會話慘唔係 tragic 咩？咁新一代冇認真學好啲母語咁有幾 tragic 㗎咁樣啊，咁好似你就咪誇張咗啲，咁即係因為咧我哋其實就係譬如話我哋咩都用整係咪？咩都話嘢啦係咪？咁我哋乜嘢都話慘就算啦係嘛？即係就算你跌咗銀包有幾慘啫，咪最多唔見1000幾百，我哋都會即時個反應就慘啦，我唔見咗銀包啊，或者話慘啦，我跌咗啲嘢啊，其實揾得翻嘅可能就乜咁快話慘啫，但係我哋好正常，即係有啲用語咧，譬如整啊，我哋乜都用整啊咁樣咧咁我哋就咩啦？咁頭先講嗰個咧大意就係咁樣啦咁即係話咧就係我譬如美麗啦，咁你明啦，正話我用嗰個例子就 you are pretty， 咁咧因為個意思咧我哋廣東話用係啊嘛，你知道係啊，我係女士，你係男士嗰個係啦，咁變咗咧佢哋去講任何情況咧，佢哋都會加個係喎，譬如話 you are pretty， 佢哋話你係美麗或者你是美麗，一係咧你就加個的，你是美麗的或者你是美麗的女士咁就得。但係我哋即係講嘢咧，我哋就唔需要話你是美麗的女士啊。你如果你真係想講話你係you are pretty， 咁你就話你如果你唔用很或者好咧，你就用你是美麗的或者你是美麗的女士。但係我哋書寫唔會用係噶嘛，係口語嚟噶嘛。佢話當你想用口語去講話you are pretty， 我哋就唔會講你係美麗嘅。你一係就成句講你係美麗的女士我哋就冇人講你係美麗或者甚至你係美麗的都唔會咁講嘅，即係你就一係跟書面語你係美麗的女士。但係既然口語啦用係啦，咁我哋就唔會好似書面語咁成句㗎，冇人會咁樣成句講㗎，即係口語就係你靚啊，你好靚啊，你真係靚咁咪算啦。嗱，如果你加個真咧，你又可以用係喎，因為其實個問題唔係你可唔可以用係，而係你唔可以就咁話你係美麗，明唔明啊？就好似你書寫都係你唔可以話你是美麗咁樣，咁然之後咧口語係喎，咁我就將佢改做係，即係好似咧就咁樣改咗個是做係咧，我就係用緊書寫廣東話啦，其實唔係咯即係你只不過撈埋一嚿，即係好似咧我哋好多時寫中文呢啲人咧都加埋啲英文嘅文法，或者係用咗啲英文嘅 grammar 啦文法啦，你知啦咁樣咧就搞到咧就撈埋一大碟咁樣，即係所以咧就係好多母語人士咧佢中文唔好因為佢從來冇研究因為中文as a subject 咧你都係要 study 嘅，係咪啊？你唔可以話我係母語人士我出世就聽慣啲人講嘢，你聽人講嗰啲只係口語唔係書寫。係嘛？就算你自細我自細都用中文去考試嘅咧，答問題咧，但唔代表你中文好即係我自己都係中文老師，我知啦。即係就算我教到即係最高嘅預科班即係入大學之前嗰批啦，啲中文都好渣嘅，即係已經係即係唔算係渣嘅學校，啲中文都好渣。咁就算教名校教到呢個中文，就算教到呢個中五啦另一間咧唔係名校咧，我就教到預科嘅中文，嗰啲中文都係好渣。咁所以就唔好諗住母語人士嘅中文就會好都係要特別有研究特別即係擺時間心機落去學好佢。咁大部分人尤其是一代不如一代啦，即係一代嘅意思就 generation 啦，即係 generations after generations 嗰啲人咧就更加咧就係唔注重點樣去寫好或者講好你嘅嗰個母語係啦。咁所以好似你咁啦 persons like you。好似你呢啲咁嘅人咧，係一個 beginner， 重新去學習自己嗰個 heritage language 嗰個母語咁咧就係先至反而咧你係真正去學到嗰個母語嘅 essence， 母語嘅精髓，母語嘅本質 essence 得唔得啊？係啦。
你先會真正明白，中文係點用㗎，中文係點寫㗎，口語係點講㗎，書寫係點講㗎，咁樣唔係話你加個口語，我而家咧就係用緊口語寫我嘅中文啊，唔係咯嚇。好啦，咁所以就係你，所以我哋又唔係加個係，我哋反而加個形容詞。即係譬如英文咁you are very pretty， 你唔使一定加 very， 你就話 you are pretty 已經得啦。個 very 咧係愛嚟強調，愛嚟形容，但係我哋就唔係，我哋咧就我哋冇你係美麗嘅，你是美麗嘅，我哋咧就要講你好美麗，你真美麗，咁就得啦，係啦，係啊，你真美麗係啦。咁所以如果我哋用口語咧，我哋都可以話你好靚，你真係靚咁樣啦，係啊，你真靚咧，我哋又好少講你真靚嘅喎。我哋如果講真咧，我哋可能加個係，就可能你真靚咧就唔知啦，可能其實習慣嚟啫。即係你好靚就得喎，但係如果你真靚咧，我哋通常會加係就你真係靚嚇但係我好咧又唔會加係喎，你好係靚就冇嘅，唔會咁講㗎嚇。咁會唔會話就咁話你靚咧？某啲情況底下都得嚇，咁就一般情況我哋會加個好字，譬如有時咧我哋講笑啊，即係啲同學咧，我哋講笑話你靚啲，都係你靚啲，唔係咧都係你靚啲咧，即係我哋講笑咁樣咧，我哋就可能會通常會加個 D 字啦，你靚啲嚇，咁就會就咁話你靚咯嚇，咁你話唔用個 D 嚟比較就咁話你靚佢靚唔係我靚係咪啊？咁得唔得咧？都得係嘛？咁但係通常我哋就好似就咁兩個就係你靚噶。咁通常如果就咁話你兩個字你靚咧，就其實唔係真係讚美嘅，即係喺度講笑或者喺度唔知喺度講緊乜嘢嚇。如果係真係讚對方咧，我哋就好正就會講話你好靚啊，你真係靚啦咁樣嚇你係靚女啊！即係如果你加個係咧口語咧，一係你就加個女字係啦。就唔會話總話你係靚嚇，你係靚女係嘛？咁啊差唔多啦。咁就咁你祝福佢即係譬如如果口語咧，咁佢係媽咪啦，咁如果應該都幾後生啦，咁你就可以即係話媽咪你祝你一路係咁靚，或者祝你永遠都咁靚，或者祝你咧就越嚟越靚咁樣係啦。咁你唔使一定要話美麗啊咁嗰啲啦嚇。咁你試下講啊媽咪。你試下用最容易嘅講先啦，媽咪你好靚，媽咪你真係靚，越嚟越靚，祝你越嚟越靚，祝你永遠咁靚，係啦，咁就你就可以用4個字青春美麗祝你上次未學新年，你上次咪學咗新年嘅 greetings 嘅，咪要加個祝字嘅，係啊，係啦 wish 啦，係啦，祝你啦，祝你永遠都咁靚啊，祝你咧青春美麗祝你越嚟越靚，越嚟越咧就係即係話 more and more 咁解，係啦，即係譬如話你越嚟越叻你越嚟越好你越嚟越健康嗱，除咗靚之外咧。女士咧，特別係中年以上啦，都希望有健康嘅，咁但係咧都唔夠你祝佢靚咁開心啦，青春咁開心啦。咁另外嘅祝福咧就祝佢健康啦。你上次咪學咗即係新年嘅 greetings 咧，你咪學咗呢一個健康呢個詞語嘅 healthy 嘅，記唔記得wish you healthy 啊嘛，咁就祝你健康。咁另外就譬如話祝你長壽啦。嗱，咁通常後生咧就其實就唔適宜祝長壽嘅，因為好似有排都未到嗰個年紀喎，即係好似我好老咩而家，即係我諗有得60歲以上你祝佢長壽長命百歲咁開，即係而家唔好祝長命百歲，因為好多人都過100歲咁祝佢長壽，祝佢健康咁如果口語啲咧，你可以祝佢長命係啦，咁但係如果佢後生咧，你就祝佢健康就算啦咁譬如我哋有個詞語咧，就叫做老當益壯，老即係 old 啦。壯咧就即係 strong 咧，益咧即係又係越嚟越咁解，即係益咧就係好似口語嘅越嚟越咁解，係啦。咁所以咧老當益壯咧就係一個4字詞語，就係 wish you healthy，OK？wish you to be more and more healthy 咁所以你講啦，老當益壯，老係啦，老就係 old 啦，當咧就即係話即係好似因為我哋4個字加埋啦，係咪啊？即係其實
冇個當字咧，其實個意思已經好完整㗎啦，即係 O 就係老啦，益咧就係越嚟越啦，壯就係 strong 啊嘛，即係話咧你越老咧就越嚟越 strong。健康得唔得啊？咁其實可以冇咗當字，咁但係咧，因為我哋要4個字啊嘛，構成一個4字詞語嘛。咁同埋咧，即係話咧呢個當喺中間咧，就好似有個連接嘅意思，即係話當你越嚟越老咧，你就越嚟越strong，得唔得啊？呢個當咧可以解做 when 嘅意思。OK，when you are getting older，which you getting more and more healthy，得唔得啊？係啦，咁所以咧有時。因為咧，我哋而家口語咧就好少用個當字嘅，但係因為書面語咧，我哋成日都有當字，即係解 when 嘅意思啊。譬如當你當他回到家中咧，他已經咧就係倦倒在床上啦，咁樣即係咧當咧係解做 when 啦，係咪？當佢翻到屋企咧，佢已經好攰啦，當啦。咁但係口語咧就會變咗用喺啦。喺佢喺屋企嗰陣咧，佢好攰喎。喺床上邊嘅時候咧，佢瞌眼瞓喎。咁我哋中文咧有啲書寫咧就會用呢個當啦。當他在課室上課時，他睡着了，咁樣得唔得啊？當下咁所以老當益咧就係more and more 啊嘛，益咧就係J 生啊呀生係咪？咁然之後咧就尾有 K 嘅益。OK，你講先啦，益係啦。當咧就係 NG 尾喎，你聽到係當係啦。咁壯又係啦 ，NG 尾喎嚇，咁你試下講啦，慢慢逐個字講，老、當、益、壯，係啦，咁祝佢老當益壯啦，係嘛？咁即係如果真係啲年紀老嘅，但係你媽咪未老啦，咁所以你就千祈唔好提個老字啦。女人咧就係、千祈你唔好同佢提個老字嚇，除非你話媽咪你年年都咁後生唔老㗎啦。另一個祝福佢嘅意思嘅咧就話祝你後生，祝你年年都咁後生，後生亦都係 young 咁解啦嚇。你講啦，後生係啦，生就係嗰個生存啊、生活啊，或者話啲嘢好生個生啊，即係話lively 啊have a life 啊，咁就係生啊。咁後即係即係。後即係 later 或者係your back 嘛，就後面啦，或者係後來嚟嘅後一代係咪？就係next generation 啦。咁所以後生就即係話你係好似下一代咁樣係咪啊？好似後來嗰啲人咁，即係嗰個一樣咁樣嘅age 啊或者生命係嘛？咁所以即係話你係之後嘅一代嘅，咁即係你係後生啲咯。咁就係後生啦。咁祝你後生。後即係好似你後面嘅後係啦，上次我咪教咗你方向嘅係咪啊？前面、後邊、上邊、下邊係啦，呢個就後啦，即係你 back 噶嘛。咁即係話如果個 back 即係你嘅後邊啦，咁即係話將人前面就即係 pass 咗啦嘛，之後嗰啲咧就係未嚟噶嘛 future 噶嘛。咁即係如果後一代咪即係新一代啦，即係next generation 啦，或者 new generation 啦。咁通常係咪後生過而家或者係啦？係啦，即係 younger，係啊，咁咪即係 younger 掟你嘅previous 或者係之前嘅一代啊嘛，咁所以咪係後生咧，咪 young 啦。咁所以你學中文咧，你就要先明白個意思，又同埋佢本來嘅意思，同埋佢而家合埋一齊之後咧，點解佢會咁用？即係好似頭先我教你點解青春要代表 young 咧？因為青係咁解，春係咁解，咁將合埋一齊嘅時候咧，即係俾你一個好豐富嘅意思，好 rich 嘅 meaning。係咪啊？咁你就永遠都記得㗎啦，即係千祈唔好話總之我記住啦，老當益壯呢4個音就係後生啦，咁就唔得㗎嚇，你好快就會忘記啦嚇。同埋你亦都只係知個即係靠個音嚟到記住意思，亦都只係知道咧老就 old 咯，咁壯就係 healthy 咯，咁仲老當益壯咪就係祝佢係後生祝佢 healthy 咯，咁你又唔知啦，咁個益點解咧？咁你又唔知啦，係咪啊？好啦。咁就所以咧就祝佢後生好過祝佢老當益壯啦。如果係真係我諗其實後生
below 60都應該祝佢後生，above 60或者甚至 above 70咧，你先好祝佢老當益壯啊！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嗰個年紀啦，如果你祝我老當益壯咧，我聽見老字都唔係幾高興，咁同埋我樣好似都未係好未係睇見老啦，咁所以咧我都唔想你提個老字，到我70歲嘅時候咧，可能我都會認啦，唉真係老啦70啦咁樣，咁你就70咧就真係好想壯嘅，咁所以你讚我老當益壯咧，我都應該會接受。咁而家咧就我諗即係都未可以接受老當益壯，咁你讚我後生，哇咁就好開心啦嚇！即係咁媽咪祝你後生，祝你永遠咁後生，永遠啦，你學過啦 ，forever 啦，係啦，祝你永遠後生，係啦，永遠咁後生，永遠都咁後生。咁所以你學到咧，嗱你咁樣一級級學上去咧，你就會學到咧。其實我哋講廣東話咧，我哋咧好多啲額外加上去嘅啲形容詞嘅，或者一啲其實冇乜意思嘅但係咧係強調嘅，或者話令到佢個講出嚟咧自然啲嘅、流暢啲嘅，或者話我哋好中意特登加多一兩隻字咧，就令到佢長啲。我上次教過你啦，即係如果你句子短啲咧，當然係精簡啦。我哋口語就當然可以精簡啦。但係如果你精簡得嚟咧，你又加多一兩隻字咧，其實就令到你個講嘅方式長咗咧，其實你語氣會溫和啲，亦都可以俾時間咧你諗點講法會好啲，係咪啊？咁所以咧祝你後生其實已經得㗎。咁但係咧，我祝你咧永遠後生已經得㗎咯喎，已經加到永遠喎。咁但係我可以唔加個咁字，唔加個都字，但係咧我可以加冇問題，但係冇額外意思啦嚇。禁咧你可以話咧都有意思，即係禁咧即係話such 或者係wish you as young as what you are now，OK，即係 as 嘅意思啦 ，such 嘅意思啦，即係祝你永遠都咁後生，即係話你而家有幾後生咧個樣咧，你就永遠都係好似你而家咁咁後生 ，OK 啊，yeah，look as young as what you are now，what you are now，OK，so 但係個都字咧就真係強，即係只係一個語氣上表達上比較順暢自然啲啊，或者係加多個字咁樣啫，即係但係咧永遠都咁後生，你個都字咧，即係你都可以咧加重啲嘅語氣，咁字可以都加重語氣，其實都可以咧強調就話咧就係 wish 佢咧就好似而家咁後生，得唔得啊？所以你唔加又得，加又得係嘛？祝你永遠都咁後生，祝你永遠都好嗱，又可以加多啲嘢咯喎，永遠都好似就係 like 啦，好似而家而家就係 now 嘛，即係好似而家咁後生嘛，祝你永遠都好似而家咁後生咁你發現咯喎，個咁同個都咧可以拆開嘅喎。可以用喺唔同地方，因為一個禁或者都咧，你可以加或者唔加噶嘛。咁同埋我將佢搬喺唔同地方都話嗱，頭先就話永遠都咁後生啦，係咪？而家就係話咧，永遠都好似而家咁後生，即係好似咧將個都同禁中間咧再加一啲形容詞落去強調。後生有幾後生啊？好似你而家咁後生啦，或者你唔用好似而家㗎啦，好似譬如有邊個明星係你識得即係好後生，譬如話你識唔識張曼玉啊？聽過譬如話而家即係年紀好大㗎啦，但係個樣都俾人感覺後生啲，就係邊啲咧？譬如話有冇聽過呢個有啲明星我都噏唔出嗰啲名啊，即係其實好多嘅，可能你都未必知啊。咁當算啦，當叫張曼玉算啦嚇。咁祝你永遠都好似，祝你永遠都好似張曼玉咁後生。係啦，咁你知道意思咯喎，咁你而家要學咧，慢慢逐句你自己去表達咯。譬如話你首先就係話祝譬如當我就媽咪啦，你唔使重複媽咪啦，祝你後生，
係啦，咁你加多啲頭先我教你啲形容詞，逐個逐個加，唔使一次過加晒，逐個逐個加。嗱，你首先而家你想加邊個先？係啦係啦，祝你永遠都咁後生，好啦，祝你永遠都乜嘢啊？比較啦，即係有幾後生啊？咧就揾個人嚟比較啦。啊，祝你永遠都好似邊個啊？好似當 Mary 啦，如果你張曼玉好難講，永遠都好似 Mary 嚇。跟住咧，嗱，你張曼玉後邊唔使刀咯喎，你個刀放喺前面，即係將你永遠好似張曼玉咁後生，或者祝你永遠都好似張曼玉咁後生。咁我哋就唔會話嗱，頭先你個刀撳咪連埋一齊嘅祝你永遠都咁後生係咪啊？你個刀同撳一齊，但係如果你拆開咗中間加咗一個人喺度咧，加咗一啲靚嘅嘢喺度咧，咁你就個刀同撳咧，你拆開咗啦嘛。咁所以你後邊咧好似張曼玉咁後生咧，你個撳前面咧就唔好再加刀啦。咁你就將個刀放喺前面，你而家已經將個刀同撳拆開咗，咁中間擺多啲形容詞咧，就好似咧我以前咪同你提過咧，中文其實好似一個 hamburger 咁樣。你千祈就唔好咧，哇！一次過咧，我要記晒成個 hamburger 裏邊有啲乜嘢，唔係你咧就逐啲加。譬如咧，首先我就揾咗兩塊麵包先。咁邊兩塊係麵包啊？就係媽咪祝你，或者話媽咪祝你後生。咁呢個媽咪或者話我哋唔提媽咪住啦，祝你後生呢個就。